明挑釁㗎嘛，佢知我哋醫都過唔到呢個窿㗎喎。冇計啦，職位未夠。咩又唔追啦？喂？好啦，你淨係識過呢啲啊嘛，俾你咯。唉，得，你要贏啊嘛！我覺得佢應該會飛雙橋。你嘅。插頭啊！炸！唔炸啊！靠邊停車啊！哇！整車！整車阿 Sir，整車！我停咗啦，我停整車咗啦，我收咗油。整車！整車！整個鬼啊整！整車啊！你撞我啊！你撞我啊！你隻叉冇車，嗨冚咗計啦已經。你嗨到我就係嗨冚咗部嘢咯。喂，冇人話俾你整啊！你整我上鎖啊！喂，你撞我部車喎！我而家冚咗計，你自己上車睇。我撞到上面，我撞咗30幾計啊我。喂，我真係收晒油㗎啦嗰下。 30幾計咪啱咯，你冚落嚟，再跌一次個計震一震 ，OK， 30計冇晒。係啊，阿 Sir，你有冇聽我講嘢啊？係落咗嚟嘅時候仲有30幾計。2號台。之後你撞咗我一下，我當你撞咗前面呢個位，之後就冚咗啦。咩啊？明唔明？整車我唔理，我要整車。我唔理，我要整車。唔得啊！我唔理，我要整車。你即係如果你撞我啊！如果你覺得即係我撞你，可能係特登啊，或者啲咩性嘅，你可以投訴都可以，點都冇問題嘅。我唔會投訴你啊，但係我想整車。唔得咯，呢個位我呢個位20-30速，我已經收撚晒油㗎啦。咁啊嗨，真係講真，真係嗨油嘅啫。我唔理，我要整啫。因為第一次電槍警告。哇，咁玩？得啊，Sir攬頭。第二次電槍警告。Copy。先生，呢個第3次電擊槍警告。喂，襲警啊！喂，喂，唔好啊！如果佢打嘅話就唔好電嘅。得，一係打佢，唔好電擊。我到時一場啦。喂，得呀 ，sorry 啊。如果佢有2路襲警又唔接，明知你行計嘅喎。阿 Sir 再係，你記得㗎？你搞定我搞啊！先生，而家搜一搜你身先啊！我開始。冇，佢身冇問題。喂，下一步又解佢手球。咁如果有面具啊，除面具；冇面具又唔使除。今日出示身份證。290。高嶺大台門口有2位市民咧，跪喺地下咁，唔知做咩嘅。性別男性。係啊，要求話見大 Sir。開單嗰度。錢唔使開。有2位我見到。開半交。 2位喎。非法先生非法改裝，你認唔認罪先？認啊！話非法改裝交。但係其實架車唔係我㗎，不如你自己睇下架車係邊個嘅下次，即係你搜架車嘅時候。唔係，我哋而家功能係睇唔到架車係邊個啊！我哋冇得。咁我同你講架車唔係我㗎啦。咁即係偷車啦？唔係啊。水到兩錢重。架車係有一個朋友嘅。你朋友叫咩名啊？你唔好理啦。唔係啊，咁我要知道架車係佢借俾你啊，定係你自己偷啊嘛？
哦，佢借俾我㗎。叫咩名啊？借架車俾你應該都熟㗎啦。如果唔係啲咁貴重嘅嘢都借俾你，你冇理由唔知佢咩名㗎。哦，因為其實我就本身咧就係諗住上車咧，咁啊，我個人咧就諗住去神遊。咁啊，我翻嚟嘅時候就見到啱啱兩個阿 Sir 喺度，咁我個 friend 咧就唔見咗啦。喂，你個 friend 叫咩名啊？我唔記得咗啦，已經。你個 friend 啱啱先新識嘅。新識？係啊，係啊，喺邊度識啊？中品認識嘅咯。傾下偈之後，我就上咗佢車，之後我就去咗神遊。我翻嚟嘅時候，咁我個朋友就唔見咗，之後就見到你兩個阿 Sir 凍咗喺度啦。喂，calling 咁如果架車唔係你，咁你走嚟做咩啊？咁你話架車唔係你咪得咯。哦，sorry sir。喂，calling petrol ATM 當時候我唔知啊嘛，咁我個人太驚啦。 petrol to take a break。好。收到。咁啊，等我諗一諗先。咁啊，襲警、拒絕攔查、加多條危險駕駛，咁啊3條罪，睇下坐幾耐先。阿 Sir 你好想立功咩？唔係啊，我冇分成啊。咁但係我份人比較中意公事公辦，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啊，繼續啦你。calling 張成天、張俊雄兩個。咁啊，傷害公職人員呢，咁啊30個月，係咪出示埋個車牌？冇車牌啊，你繼續講啦。無牌駕駛啦，真係。你繼續講啦。Sir，佢累計加埋已經超過咗50個月嘅啦。唔係咁啊60個月，記得係封頂嘅。定50個月係封頂嘅 Sir。我依家改咗50，OK。係嘅 Sir。咁你咪諗住直接判我50個月咧？睇緊。阿 Sir 係咪翻咗嚟啊？咁啊定係等你上司蔡曉俊上嚟判我。穿孔 PC 0167。我中意同啲高級啲嘅人講嘢。停車場等你。唔係你係咪唔認罪定係有啲咩問題啊？唔係我認罪。咁就50個月咯，冇問題啊。繼續啊。咁啊，依家判你50個月嘅監禁，你涉嫌呢個無牌駕駛、襲擊公職人員、危險駕駛，有冇問題？冇啊，判咯。